各位早晨，今日咧已經去到呢個輕斷食嘅第5日啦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餐單，連埋第6日嘅餐單都有埋㗎。記錄下今日嘅情況啦。今早嘅早餐就係200克嘅蘋果，同埋咧100克嘅麵包。咁我就煮咗啲蘋果啦，就好似平時咁樣，咁啊煮咗佢比較好食啲。又係午餐嘅時候啦，今日嘅午餐呢，有呢度少少嘅牛肉，同埋咧呢度娃娃菜，咁多唔係食晒㗎，食一半㗎咋。佢就係200g，呢個就係只不過係100g到啦。今晚嘅晚餐就係2隻蛋同埋200克嘅菜，咁我都係煲咗呢個蘋果水飲嘅，咁就有消脂嘅作用。